哇，你瘦咗喎，但係頭髮都好似甩咗唔少。有冇諗過你哋斷食嘅問題影響？我係你哋嘅頭皮治療師阿域。外國已經進行咗個實驗，將一班動物嘅小朋友同時間剃咗頭髮，發現斷食嘅小朋友要用到156天先可以生翻啲頭髮出嚟，甚至乎都會有斑禿嘅情況出現。而正常進食嘅小朋友，佢只需要96天就可以生翻所有頭髮出嚟。斷食係會影響到我哋嘅蛋白質同埋鈣質嘅唔足，令到我哋嘅頭髮進入休止期，同埋新其實會令到我哋嘅頭髮更容易折斷。3個月內其實已經可以提升40%機會率脫頭髮。解決嘅方案，首先我哋食翻啲又可以減肥又可以有營養嘅食物，譬如係啲乜嘢呢？三文魚、堅果、菠菜、豆腐呢啲食物都係可以令到我哋有減肥，但係都可以飽肚感。補充翻鐵、維他命 C 嘅吸收。第三樣，每個禮拜做翻2次嘅頭皮按摩，增加我哋嘅血液循環，減少呢個鈣化情況出現。如果真係選擇斷食嘅話，咁我哋就選擇12同12嘅方式去進行斷食。譬如就係話，我哋晚餐食完，最後一餐我哋隔12個鐘頭後先食做早餐，咁就可以減少呢個脫髮嘅情況出現。快啲分享俾你身邊減緊肥嘅朋友，驚佢哋甩晒啲頭髮啊！